Hello YouTube， 我係 Adrian。承繼住上一集，我哋去完坪洲大利頂仙姐廟同埋揾咗釣魚公石之後，我哋而家嚟到第二集，就會訪問下坪洲牛皮沙莊有一個原居民，講下佢哋嘅故事。另外去咗東灣，仲有去咗手指山嗰度睇咗一個超級無敵嘅日落啊！如果大家想知道坪洲嘅故事，同埋睇下呢個無敵海景嘅日落，記得留意呢一集啊！去咗呢一個七姐廟啦，北灣行人徑啊，仲有係去呢個平利路，去咗呢個島啦，跟住嗰邊應該呢度咧就有一個島嘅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大家就自己自行決定下啦。見到前邊就係鄉事委員會夾雜中間嘅天后宮啊，而家入去呢度睇下先。呢個應該都係一個法定古蹟嘅位置嘅，呢度又係有一個守則嘅位置，咁大家自己又睇下開放時間啦，咁大家自己就作為一個參考啦，7點到下午5點啦。好，都要踩入去先，有冇唔同咧？呢度 OK， 咁大概咧入邊個景況咧就係咁噶啦，咁呢度要保持寧靜啦。上面就好多嗰啲燈啊，咁大概個景況咧就係咁啦。同埋我嗰次都嚟過，哇！你見唔見到我而家塊面曬到幾紅啊？係咪啊？咁上面就係啲香嗰啲嘅位置啦嚇。咁呢一度就係天后廟重修嘅碑記嘅位置啦。咁大家就自己睇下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呢一度咧就上翻去啦，影下相啊、拍攝啊咁都 OK 嘅。咁但係佢都寫明就係話切勿去到用呢個閃光燈同埋用呢個腳架咁，因為咧會騷擾到啲先人嘅。金花廟嘅方向㗎啦，永安街係啦，冇錯。咁呢度應該就會有好多嘢食嘅，有一個相機店喎。原來呢度哇，咁多嘢食嘅。不過今日咧係咪好多鋪頭其實都係冇開門啊？係啦，有呢間啊同來發餐廳啊 ，OK， 冇錯。咁另外咧呢一度又有一個漁民嘅協會分會啦，咁呢度繼續行啦，就係呢個福音堂嘅位置啊。咁呢度就可以早啲進入嚟呢個永安街嗰邊嘅方向。不過坪洲真係好靜啊！以前咧其實坪洲咧係冇咩人知，冇咩人識嘅，因為都係近年都係見到啲人咧就因為疫情啦，咁就發掘多啲呢啲咁嘅嘢啊，係啦，冇錯啊！快啲係呢一度就繼續行前啦，好少人。長洲就會多啲單車喺呢一啲街嗰度來來回回咁咯。嘉樂徑嘅位置啊，見到呢一度啦，就係呢個有啲市場嘅位置，有啲買菜嘅位置啊，係啦，冇錯。咁俾大家plan 一 plan 下呢一條街啊。繼續喺呢一行先，你睇下有幾多嘢買？有啲海味店啊，呢度有間茶屋啊，咁哇見到㗎咯喎，有啲抹茶嗰啲嘢啊，係咪？家具廠嘅位置 OK。好，咁啊繼續呢度係向前行啦，有發記啊。都有喺呢間盛興冰室嘅位置啊！呢度有啲咩出名嘅？我睇下先。呢度有豬手啊、鯇魚啊，都有。你都係食嘅話，呢度 OK。咁我哋繼續喺呢一度咧，就向前行啊！永安堂新寶馬嘅茶餐廳小廚咧，見到呢度有一個1993年嘅牌啊，又有啲菜譜啊。咁呢度繼續向前行，明記啦，今日烘焙店啦。我見到啦，呢度咪係好出名嗰個坪洲牛皮廠嗰個方向位置咯，就喺呢一度入啦嚇。手繪貝殼啊，咁全部都喺晒度啦。有燒臘飯店啦，有呢間坪洲冰室啊，呢度叫。咁我唔知會唔會喺度食咧？
蛙發冰室唔係喎，有開。海南雞飯啊，涼瓜斑腩啊。咦？呢一度 OK 喎，我就諗住係食呢一個咖喱吉列豬，但係呢度一定係食呢個蝦多士係最正嘅。呢一邊就有呢個標華餐廳啊，咁有一間士多啊，呢度又係啦，咁所以咧就非常之多人咯嚟到呢度。OK， 咁行到呢度咧，其實已經盡頭㗎啦，已經冇㗎啦。咁呢一邊咧，見唔見到咧有一個牌啊？咁呢一度咪往呢個首市山食嘢嘅位置啊，就係呢一間啦。咁大家自己就睇下啦。冇開啊，今日因為可能係禮拜二啊，咁大家如果咧有好嘅話咧，咁就喺呢一度咧食嘢的確係一個唔錯嘅選擇，食嗰個必食嘅炒通粉啊，記得係見唔見到啊？陶瓷就係呢個位啦。咁另外咧呢一邊咪就係呢個麵包鋪嘅位置咯。呢度應該都幾好食嘅，有老婆餅啊，4蚊一個啊，咁大家就自己決定啦。唔該，老闆，我想問呢一度係幾時閂門㗎？德興嘅士多，咁又係買啲嘢飲之類嘅嘢㗎啦，係啊。咁呢個士多隔離呢一度咧，好明顯就係有呢個，竟然平真係有披薩店㗎喎。而家往呢個大窩村啊、聖嘉路啊、南灣新村啊，咁喺晒度啦。永安橫街嘅位置喺呢度咧，交通都幾繁忙下㗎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呢一度咧永興街啦，咁就可以接駁好多村啦。頭先我哋講過啦。土地公嘅位置就係平質守護呢個土地嘅。咁呢一度咧都算係幾平，10蚊一本書啊！呢一間鋪頭都幾特別㗎。我哋快啲要食一食呢個午市啊！踩入去呢一度先，入去涼冷氣咯。有公司三文治啊，火腿三文治啊，決定下食啲咩啦，好多選擇，唔會揀唔到咯。嗌咗呢個豬啦，跟住咖喱吉豬，跟住要一杯正嘅凍咖啡。呢個4點鐘咧，咁就會休息就會唞嘅啦，咁就唔會迎接呢個晚市嘅。咁所以大家嚟到呢個冰室咧，如果想潮食下呢度啲蝦多士或者其他嘅食物咧，就一定要係盡早4點之前啦。可能3點已經落場啦。嗰啲吉豬咧都幾好食喎，我覺得其實同蝦多士唔係差得太遠。佢嗰度啲炸物應該都出名係好食㗎啦，或者同埋個咖喱佢係落咗啲薯仔蓉落去咯。龍舞文化總會啊，香港啊藝術殿堂嘅位置啊。雞翼塵啊，有美味小炒㗎，但係今日咧就冇開門啊。咁今日係上去呢個手指山嗰度，就有一個幾靚下嘅日落，咁真係非常之正嘅。OK，咁呢一度咧，總之係行先。哎呀，係喎，我都唔記得咗添。一陣間我哋要翻轉頭咧，而家影嗰個牛皮廠嗰個位置啊。我哋上次就好明顯係有開門啦，呢啲全部都咁，但係咧今日就冇開啊。我轉入去牛皮廠咯，我哋去翻牛皮廠嗰度先。哇，係啦，就係有呢啲咁嘅吊飾之類嘅嘢啦。而家唔知可唔可以入去嗰個廠嗰度咧見好多嗰啲塗鴉啊、壁畫啊嗰啲啊。係，我有2間牛皮廠喎，佢分別咧係福源牛皮廠同埋廣發源牛皮廠啊，係
1930年代初係開設嘅。呢度呢啲瓷器唔賣嘅，你會睇到有非賣品，係由最早期喺呢度設廠嘅清代咧，光緒年間已經設廠嘅做鋼彩瓷器嘅。咁佢有啲樣本咧，就係嗰時留落嚟，至到1970年佢呢個冇做呢個廠房嘅。咁有啲係佢哋喺 catalog 上邊嘅樣本啦，有啲係自己創作嘅。呢度可以睇到唔同年代嘅鋼彩瓷器嘅樣本，咁啊〜有啲係估唔到咧，居然係有珐琅彩咯，好似呢隻咁樣色金珐琅彩咧，比較精美啲咯。我呢度本土居民嚟嘅，喺一帶嘅，所以喺呢個地方咧比較中意啲咯。所以成個地區都活化咗佢咧，而家好多人嚟參觀就係因為咁嘅原因咯。我呢度 mix and match 啦，同埋有一個 upcycle 嘅概念咧，就將一啲人哋已經唔要嘅嘢咧，可能出邊花園嗰度咧，我哋好多藝術嘅擺設咧，有時會 update 嘅，就唔係話成日都係咁嘅樣就咁嘅樣嘅。我啲 collection 咧就係講翻本土文化同，亦都係一路流傳落嚟啊！有啲舊嘅物件啦，好可愛咁，希望多啲人欣賞翻呢樣嘢咯。等我哋香港人中意翻我哋自己本身有嘅嘢咯。文房四寶啦，咁多樣嘢，有啲係物件啦，角筆嘅筆架啦，好似好多物件人哋都唔知咩，好似呢個咧，其實叫做竹刀啦，就係竹簡嘅刀嚟嘅。咁啊，呢啲竹簡係工藝品啦。咁好似啲啱啱翻嚟冇幾日啦，舊嘅麻雀啦，同埋呢個係古董嘅打字機，牛骨同埋竹咯，舊式嘅麻雀嚟嘅。咁其實佢呢個盒咧又好特別嘅，佢成個推埋去咧，咁啊，我講俾你聽呢套麻雀啊，成套可以 carrying 啊，拎出街用嘅。呢個係1920年嘅，其實舊式啲嘅打字機，所以細部好多嘅。係嗰條襪帶咧，你加翻襪咧就 OK 嘅啦，就係呢個 model 呢個款咯。洗手台下面其實擺個銅盤啊。個面盤啦，銅嘅面盤咧，打開佢咧，擺個圓形嘅面盤喺度嘅。啲茶具咧，呢個沉香木挑嘅盒嚟嘅，都文房用品嚟嘅。咁擺啲 stationery 就係好似呢度入邊櫃桶咧係擺印章啦，呢度擺啲紙實物啦。其實呢個係開得，但係成個咧就呢個唔喐得嘅，唔拎得開嘅。呢啲可以拎開嘅，就係擺啲文房嘢啦。其實去到海旁咧，近碼頭嗰個位置咧，嗰個位咧就睇黃昏日落就好正。我哋最主要都係海旁呢邊咧，向西嗰邊啦，即係近愉景灣、大嶼山呢邊咧。係茶記唔開㗎啦，多數夜晚黑咧就有幾間酒樓啦，即係碼頭嗰度黐住碼頭嗰間又靚啦，你可以又食嘢咁啊，黃昏日落咁影埋相又得。佢門口有位置嘅。你係呢度第幾代嘅原居民啊？呢第幾代唔知第幾代喎，我覺得香港嘅移民已經唔知第幾代啦。係你即係如果佢最古老有記錄啊，或者咩咧，宋代啦，係咪宋帝昺啊嘛？嗰時已經開始已經有中原嗰邊嗰啲人過嚟呢度住噶嘛，停留喺度噶嘛。係啊，其實你話如果香港就係咁樣，其實係內地嘅移民。移過嚟我哋海邊呢邊地方，喺呢度落戶啦嚇。係呢度的確幾正。係啊，但係我哋呢個嚟到就比較寧靜啲啦，啲人中意嗰個環境先至落喺度嘅。就我爸爸嗰個年代咧，就搬入嚟呢度住嘅，係嘛？佢存在係好靚、好健康嘅一棵樹咯。好多人一入屋就當初嘅維修就會斬咗佢，唔會存在㗎啦。但係佢而家存在得又健康。個環境又共融咧，係好好嘅一件事嚟嘅。好似呢個 pattern 咁咧，其實係畫咗個手心嗰個蓮花印。咁呢度咧，而家行翻上去咧，我哋又有啲 research 嘅嘢啦。有間竹屋啦，俾小朋友可以去打卡玩下嘅，可以入去嘅。養龜嘅地方啊，係。
嗰啲水晶球好受歡迎嘅，啲人打卡熱點嚟嘅。咁呢度咧啱啱擔出嚟長溪，有時整啲維修嘢啦。咁呢度亦都有個長廊啦，好受歡迎。啲拆落嚟嗰啲門杉啊，其實呢條舊嘅咧，出邊啲鋪頭拆落嚟，呢條噴點嚟嘅呢嚿木咧，我哋唔想嗰啲木料就咁掉咗佢啦。哇！完全唔同晒以前咧，嗰啲座位嗰啲擺設唔係咁㗎。籃之類嘅嘢係啊，冇錯啦。咁見到呢度咧，再前面行，咁其實已經係冇嘢睇㗎啦。前面咧已經係封晒啦，有啲電線之類嘅嘢。哇！咁樣搖下搖下，呢個幾唔錯啊！好舒服嘅，影相先呢一度。一大坪洲嘅村啊！有啲精品啦，咁樣掛咗喺度，到呢咁就係應該係投放一啲錢啦，落去呢一個箱嗰度嘅，係啦，冇錯。咁呢一度都係啲座位嘅位置啦嚇，全部都係古董嚟嘅，或者係唔要嘅嘢啦。活在天下係啦，就係呢一個啊嚇。OK， 咁呢度有啲單車之類嘅嘢，有啲單車唔要嘅單車就油晒油咁樣一屆咧，就有好多小朋友上嚟呢度砌呢一個。咁我哋而家沿翻住呢一邊嘅路可以落翻去啦。摘晒啦，早都能結嗰啲睇瓜，而家啱啱開花未有咁快有啦。仲有好多係，豆角喎，個棵係，你哋好多豆啦。有啊，有豆角啊，嗰度有豆角。呢個係黃姜啦，嗰啲花好靚嘅，可以喺度遮下陰啊，唞下涼啊。如果經過佢中意，可以喺度停留下嗰個通道啊咁樣。整到呢個擺設咧，又係人哋捐出嚟嘅竹啦，佢冇用我哋設計咗個竹屋咯。啲傢俬啊，有部分嘅 parts 爛咗就唔要啦，用得翻嘅咧就繼續用佢咯。呢棵係白蘭花嚟嘅，有啲係特別樹咯，我覺得印度橡樹咯，咁細個方佢生咁大棵樹。有我名喺度 Sherry Lau 啦 ，Tangerine Concert 啦，就係設計師係 Joey 公司啦。咁呢個其實係一個變奏嘅太極琴咯。呢邊咧就呢個 pattern 就後面嗰個 background 轉咗咧，就係 Secret Garden 啦。啲人會見到呢度有啲 model 咧，喺呢度咧你會睇到唔同嘅特別嘅設計嘅嘢咯。點樣用啲物料嚟 upcycle 再將佢更進一步使用嗰個物件咧？呢個有嘢飲嘅，可以有咖啡飲。哦。會有啲精品嘢啊，買香薰啊嗰啲。哇，又幾好喎！幫襯下先啦。永安街21號嘅第一座嘅位置啊，就係呢一度啦。OK， 呢一度咧咁繼續穿翻出嚟咧，呢個好明顯係靚過我3年前嚟咗呢一度啊！哇，非常之正啊呢度。OK， 呢一度好明顯就冇開啦，呢度上面。呢度應該係人哋住嘅地方嚟嘅，變手指沙我哋就cancel 咗佢先，唔去住。突然間又行雷啊，唔知做乜，雷暴警告啊！平洲公立智能學校，繼續呢度向前行。好，呢度又有一個幼稚園嘅位置啦嚇，係有開啊今日。咁呢度咧就係呢個龍母廟啦嘅位置啦嚇。開放時間啦，咁大家就自己去睇下啦。就係星期1至5啦，朝頭早嘅8點到下晝嘅4點啊。呢一邊又係有第二啲嘢啊，係啦，寫住㗎啦，係啦。咁大家自己嚟到呢度咧，就作為一個參考啦。係禁止進入嘅路段啦。咁隔離呢邊應該係呢個買香嘅位置嘅，算平日啦，都會有幾啲人嚟到呢度拜神，因為都比較上係出名嘅一個廟啊。嗰個位置啦，咁我哋嗰日咧已經係收晒多過嚟到呢度 OK， 冇錯。咁我哋呢度咧再向前行呢邊嗰個位置咧，就係呢一個廟咧，呢度有一個
平嘅位置啦，上邊嗰一個尖咧就係呢個手指山咯。而家咧個沙灘咧簡直係萬里無雲啊嚇！攞落去個沙灘嘅位置先，應該差唔多到噶啦。見到嗰邊就係呢個落去嘅位置噶啦。咁但係覺得呢個沙灘咧，你覺唔覺得咧嗰啲雜物係較為多啲啊？行在呢個沙灘嘅盡頭，有人呢度咧有人都會住嘅地方喎，都係俾人常常可能落下嚟呢度游水啊咁嘅地方啊。唔怪之咁鹹啦，原來有居民喺度醃呢一個魷魚啊，係咪啊？跟住自己就係攞嚟食㗎啦嘛。OK， 繼續喺呢一邊咧就向前行嘅。喺呢一度先，咁見到離島區有一主席啊，林偉強啊，咁呢個都係一個碑嚟嘅。咁呢度咧落去又可以到達呢個沙灘嘅位置啦。我哋嗰一次都可以已經係嚟到呢一度咧，就啲沙係熱到抽筋嘅，俾太陽曬足一日咧，呢啲浮沙嘅碎石嘅位置咯。咁大家盡量小心啲去到行啦嚇。茅山金陵嘅誕啦，應該係咪啲墳墓嘅位置啊？咁呢一邊咧就係往呢個山頂球場嘅位置。就係由呢度啦，嗰個杯喎，一直咁樣行呢個墳墓啦，到達呢一個碼頭嗰邊個位置啊。見到呢邊就係呢個手指山，坐在呢個艇嗰度啊，咁樣嘆住喺度飲一飲呢個水，真係好正。不過咧，大家睇一睇，因為而家咧始終係黃昏時間咧，咁就非常之多蚊啊。頭先我都俾啲蚊咧咁樣咬咗幾啖啊。其實雷暴咧係可以發展得好快嘅，咁大家咧盡量咧係要小心啲，就可以好景街嗰邊嘅方向或位置啊，係啊，冇錯。咁我哋咧係要呢一邊咧就向前行，同埋而家終於啊係冇咁熱啦，好。睇幾多人嚟到呢度咧影日落。呢一度朝頭早咧個日出應該就會喺呢一邊嗰度升起，真係喺兩個海峽。哇！幾靚，佢話追住個太陽啊！今朝我嚟到呢度，可能應該係今日唔開啦，可能星期六日就會開㗎啦。OK， 哇！見唔見到呢度有一個牌？呢度就係嚟到自然歷史徑坪洲段嘅位置啊，係啦，冇錯。咁我哋繼續係向住呢一個方位啊，又經過呢個廟嘅範圍。哇！而家個廟好彩啫，我哋好彩到咗就早到咋，因為已經閂咗門啦，4點閂㗎嘛。牛皮沙廠嗰邊個位置，你睇下仲有人喺度影相㗎。坪洲戲院嘅位置啦，咁我哋好明顯咧，喺到呢度咧要轉入去嘅。哇！你睇而家上面嘅天色明朗到不得了喎，係咪？哦，呢一度咪就係天主堂咯。哦，自己睇下啦。咁我哋要喺天主堂另外一邊嗰度繼續係往呢個手指山啊嘅路況啊，就呢度一直上山嘅啦。啲居民自己種嗰啲田啊，咁唔怪之可能咧呢度就係都係啲居民攞去賣咧，就應該係呢一度啊。咁轉上去咧就應該係居民住嘅地方啦。手指山嘅路況咧就係往呢一邊嘅位置啊。雖然係咁嘅石屎路啊，咁但係都係上升嘅路段啦，同埋會途中係經過少少墳墓嘅。南園啊，私人地方行人勿進啊。東灣啊，嗰邊啊，呢度咧好明顯咧，有啲居民啦來往嘅地方啊，係啦，咁呢個山就唔係好高嘅啫，同埋都直接駁去呢個南灣村嗰邊個位置嘅。大家影下呢個路況，石屎嘅路咯。呢度夜晚都有啲街燈啊，咁所以可能咧夜晚咧，如果係手指山可能會睇到睇星嘅。咁話呢邊咧就可以上去呢個南灣嘅位置啦。係，哇！日落就喺我哋正前方啦。咁呢度就係往呢個大窩嘅位置啦，冇錯。咁有一個坪洲嘅牌啦，咁大家可以自己就作為一個參考啊。手指山去呢個銀洲仔嘅方向，快啲繼續向前啦。銀洲仔嗰度先 ，OK。
差唔多到而家夜晚仲有啲蝴蝶嗰啲喎，估唔到啊！呢度啲生態生物多樣性都幾豐富啊，就唔夠呢個大埔滘多啦，雖然但係呢度都幾唔錯噶。喺一個咁細嘅島嶼啊，係好明顯我哋係兜過咗手指山個山嘅位置啦。你睇下呢一度幾鬼死靚，嗰啲樹藤嗰啲位置啊。好，呢一度咧就往呢個渡輪碼頭，就去呢個銀洲仔停沙灘嘅都係呢一條路就繼續向前，呢一條路就唔係嘅。好咧，呢一條路大約行咗10分鐘嘅路程啦。咁呢一邊咧好明顯咧就落去呢個村嘅範圍啦。咁我哋係要上路嘅。咁呢度有2條分叉路，轉左就係㗎啦。見到有人都鋪設咗啲絲帶之類嘅嘢啊，大家唔好介意啊，因為咧而家咧我就非常之攰啊，隻手咁就冇乜力去揸部機，所以應該睇嘅畫面都會係震啲啦。咁沿住呢一個位落去。呢啲好靚嘅花，好似東龍洲嗰啲啦。呢啲究竟係咩品種嚟㗎？如果大家知道，可以話俾我知啊。個日落靚到絕咯，係咪各位？頭先就係由呢條路咁樣行落嚟啦，行咗大約5分鐘。呢度好明顯咧，有一條細細啲嘅路，唔知出去邊，但係要爆林我就唔要啦。呢個係小心樹苗或者謝謝，唔好破壞啊，係啦。咁我哋呢一度咧就繼續行落去銀洲仔觀景亭嗰個位置啦。咁我哋而家咧直接係落埋去最下嘅呢個銀洲嗰度啊。你睇下而家日落嗰邊嗰個斜陽啊，西斜啊，非常之靚啊！簡直呢一條路都係咁嘅石屎路嚟嘅。我見到啦，嚟到呢個銀洲仔嘅觀景位置啊！見到對面咧，呢度咧咪就係已經係呢個銀洲嘅頂咯。哇！而家個天色咧藍漸黃啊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銀洲對面嗰度咧，就係我之前影過嘅大交旗洲啊！真係。呢一邊就係呢個老人山啊、十朗水塘仔嗰一邊芝麻灣啊，再遠啲嗰邊咧，啱啱俾個樹遮住咗啊，嗰邊咪就係呢個摩星嶺啊，個薄扶林嗰一邊咯，又有一啲林咁樣爆出去，咁我就費事爆咯，因為始終係危險嘅，即係嗰啲山徑嘅位置啊。咁我哋咧喺呢度咧打卡就 OK 啦，覺得唔使大家，如果大家真係想行出去爆咧，先爆，因為下邊係要捆邊嘅，你快啲咧要行翻上去頭先個艇先，頭先嗰一班應該仲喺度嘅。不過日落咧喺另一邊，呢度應該係睇日出嘅。又嚟翻呢一個銀洲仔亭嘅位置啦。嗰邊依然好清晰見到呢個迪士尼啊。銀洲嘅位置咧好見唔見到啊？所以咧呢一邊嗰個景觀咧，好明顯咧係比頭先舒適，同埋啲林咧都幾多嘅。喺呢度係防曬啦，因為呢一度係休息啦。不過而家就斜陽啦，咁就而家太陽咧就都幾靚下嘅，遠超呢個成個嘅海岸線。本來呢度係有樓梯落去嘅喎，之後係咪跨過去落去嗰個裙邊嘅 ？OK， 咁不過唔好理咁多啦嚇。咁我哋而家總之喺呢一度咧就休息下啦，咁就放下飛機，咁就睇下呢一個日落差唔多西斜嘅銀洲係點樣嘅。
完咧成半個鐘頭航拍有多啦。睇而家對一對個時間咧係5:48啊。咁我哋而家要上一上翻去呢個手指山。哇！你見唔見到啊？個太陽咧已經落到係咁低啦，差唔多遮住個手指山。個太陽已經喺呢度啦。快啲而家要上一上翻去先。哇！差唔多到頂噶啦，手指山應該係另外一條路嗰度轉上去嘅。我記得有一個咁嘅絲帶啦。OK， 繼續係呢一度轉上去山頂嘅，上邊咪就係呢個我哋嗰次冇落嚟嘅平洲配水庫咯。可能因為熱嘅關係咧，俾太陽曬咧，咁嗰度就冇乜蚊針喎，反而係有俾蚊針咧，針到隻腳咧就鬼多嘅。本來呢度有個牌嘅冇咗啦。OK， 係要轉翻去呢一邊嘅路咧就上頂，已經係嗰邊咧落緊山啦。呢一邊咪就係呢個配水庫嘅範圍咯。上頂嘅路段都係咁啊，樓梯級樓梯。呢一個往配水庫啊，家樂徑啊，原來呢度係，哇！到咗呢個手指山嘅最高峰啊，95米高嘅手指山，一個夕陽咧就落去愉景灣，超級靚啊，簡直！而家完全我係咧霸晒啊，跟住我老豆啱啱就上咗嚟啦，冇錯，哇！嚟啦！呢個手指山95米嘅高峰位置啊 ，OK， 好，哇，好嘢，好！夕陽無限好啊！哇，呢個好鬼熱咯，講真。哇，你睇下呢一度，可以望住成個夕陽啊！喺呢個愉景灣老虎頭嗰邊日落咧，太過有成功感啦！手指山95米，真係嚟咗呢度啦！身處喺呢個艇嘅位置啊，咁樣咧，我呢度咧繼續咁樣行翻出去，呢個就係所謂嘅藍色天空漸變去黃色啊！而家。有少少似我嗰次去呢個元朗嘅林坑山同埋契山咧嗰個日落嘅，都有啲 feeling 喺度嘅。OK， 嗰邊就係呢個迪士尼啦，已經哇冇錯啦。再上去呢個手指山咧，呢個最高峰，如果咧企一企上去呢一度咧，咁好明顯咧，我哋已經係高過呢個95米嘅高空噶啦，就係咁噶啦個景況，部機已經 set 緊呢度啦。日出應該喺艇呢一邊嘅方向咯。咁我睇下而家呢個鳳陽亭啦，咁見到好多人嚟到區議會嘅。頭先我哋去呢個銀洲嗰邊個方向啦，咁嗰邊應該見到係呢個南丫島啦，嗰邊係數碼港啊，嗰邊薄扶林一帶嘅美景都係嗰度啦。呢個我之前咧就上過嚟，不過就係假日啦，禮拜6日，所以就非常之多人啊。咁呢度有一嚿少少啲嘅大石嘅位置係啦，冇錯。咁呢度就係介紹晒成個坪洲究竟有啲咩好玩嘅。咁我哋頭先朝頭早已經去咗呢一邊啦，嗰個石嗰度啦，而家係環島晒，全部都去晒啦。今日咧非常之好啊！喺雷暴警告咧，哇！竟然咧係見到一個咁靚嘅夕陽，真係非常之滿足啊！好，咁唔好講咁多嘢啦。喺呢個咁靚嘅山頭，獨享山頭之下，快啲攞部航拍出嚟，放飛機先嘅。
係燒天嘅狀態咯。你見唔見到啊？就係所謂嘅有少少紫色，跟住上面就係漸向呢個藍色，就係呢個燒天啊。咁嗰邊頭先啱啱我哋影到咧，嗰個太陽咧就啱啱個鹹蛋黃就喺正呢個老虎頭嗰邊就落山啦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再見啦，我哋向翻呢一邊嘅方向咧。左邊咧咁就落到山噶啦，大概15分鐘嘅時間就落到去噶啦。喺度玩河滑嘅時候咧，係有成可能有100隻蚊喺我身旁嗰度飛嚟飛去咯。所以建議大家係帶蚊怕水啊，同埋係非常之多嗰啲飛蟲啊飛嚟飛去啊。而家日落咗之後咧，咁咧係有燈咧喺度着嘅，應該都係方便呢度南灣嗰啲居民啦。係又經過翻呢一度啦，咁繼續都係呢一度落啊。哇！見到下邊坪洲下邊都着晒燈啦嚇。全部嘅地裝都要去晒咧，就絕對係朝頭早9點15分嗰班船啦。咁夾埋影相嘅時間，大概用6個鐘頭就 OK 噶啦。夜晚嘅落霞嘅景色嚇，咁喎係 OK， 差唔多到，着晒燈啦。哎呀！呢一間 coffee 已經收咗鐘啦，冇啦。頭先咪就係呢間 coffee 咯，有開喎。OK， 咁呢度再行啦，全部差唔多啲鋪頭全部都收晒檔啦，包括前面嗰個奇心冰室嗰度就收咗，出名食西多士嗰度咧，哇！而家夜晚呢度咧都冇乜街燈嘅。9點收下。係啦。但係我之前去大澳嗰啲就全部收晒，喺上網就冇推介，咁但係非常之好食啊，覺得。跟住頭先同裏面嗰啲店員又傾一傾啦，咁佢哋就話全部啲嘢食都係即整，嗌咗個雞啊，嗌咗個京都豬扒係嘛，係啦，咁都非常之正，好好味啊，覺得都推介大家嚟下呢一度，夜晚就唔好走住食埋個晚飯先至再走，咁都幾唔錯嘅選擇啊。咁呢度有一間海鮮檔，咁大家就可以嚟呢度可以食下。有一間海洋嘅餐廳嚇，哇！你睇下，而家呢一度夜晚嘅愉景灣嘅景況啊，哇係咁嘅，原來上邊嚇個星幾靚㗎。我係快速船啦，8點半嗰班啦，而家就走啊離開坪洲，終於，哇！今日個行程真係非常之豐富，我哋已經環繞晒所有坪洲所有嘅景點咯。朝頭早就去咗呢個大利頂啦，即係經過個連島沙洲，再由呢個花園嗰邊行到過去呢個釣魚公石啦，咁嗰個石真係幾靚嚇。再去東灣遊走晒所有嘅街，試咗冰室啊，再上咗去銀洲仔，再上咗去手指山，咁同呢度嘅居民喺度傾下偈啦，都幾唔錯。牛皮廠嗰度啊，都幾推介大家去嗰個古港㗎。咁我哋下條片再同大家繼續見面啦，拜拜。